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新一集嘅超市品酒員。今日為大家帶嚟呢支意大利嘅 Ruffino， Reserve 喺邊度啊？Ducali 係啦，咁咧就都係Chianti 嘅。咁咧呢支係2021啦，即係新出爐嘅新出爐1-2年啦。咁因為咧，其實佢點解咧？呢支酒咧，佢釀啦，跟住咧熟成嘅時候咧，佢係用咗2年嘅時間啦，擺喺幾個地方，有木桶啦，有不鏽鋼桶啦，亦都有石屎缸啦咁樣嚇，然後再即係混合佢咁樣。咁呢支咧就我喺 Marketplace 度買啦，係啦 Marketplace 啦。咁即係上次即係特價嘅時候買咗一大堆咁樣啦。咁呢支咧佢原價咧就200蚊，咁就300蚊2支而家都仲做緊300蚊2支咁樣。咁就所以咧就圍起上嚟150蚊啦咁就佢本身係classical 啦。嗱，你見到有隻紅雞係啦。咁即係代表住咧，佢都係一啲即係傳統，即係Chianti 佢本身嗰個地區，即係傳統地區咁嘅地方去釀造啦。咁呢支咧就 DOC 支啦。咁所以應該咧係有一定嘅水準嘅，係啦，即係幾樣嘢夾埋埋咁咧，但係咧佢我睇過啦。咁呢啲即係酒咧，呢款酒啦咁其實係要brief 嘅。咁我啱啱開，咁所以咧冇辦法啦。咁我就攞呢支啦，等下先係啦，攞呢支，唯有攞呢個我應該之前都同大家玩過嘅，係啦，唔知得唔得咧應該得嘅。呢個呢個咧係啦，咁樣咧呢個電呢個咧咁試下好啊。喂，唔係喎，不如玩下先，試下就咁斟出嚟睇下冇咩味先。好，然後再吸下佢我真係都想知道究竟係咪真係咁掂好嗱，其實咁樣斟出嚟已經係好香好香berries 花香咁樣。哇！基本上飲得晒咯啲味，可能斟得少但係又玩下先，60分鐘係嘛？試下先，1個鐘度啦。呢啲Chianti唔使太多嘅。好，咦有冇着到？好，試下先。係啦。嗱，講真，有時間我都係中意等佢自己慢慢嚟啦，係咪先？咁成杯都係泡不過唔緊要。等一等先。好，聞下。你反而聞唔到啲香味嘅，唔通太耐，凍太多時間？哇！反而點解冇晒啲味嘅？等陣先。咁好賴嘢，好快，等我一陣換嗰隻杯。好，再嚟個，唔泵啦，就咁斟。喂，真係唔知係咪耐得滯咧喂，咁樣仲正喎。好嗱，聞一聞先嗱，頭先所講啦，花香啦，紅莓啦，紅莓多啲嘅，即係啲 berries 多啲嘅，有花香紅莓，有少少嘅
vanilla。嗱，佢有少少咧，佢有啲咩係我哋叫 Fenty 啊，即係礦物味啊，係啦，礦物。嗱，咁個香味係 OK 㗎嚇。我睇翻呢杯有冇味先。好，飲啊！嗯嗯。嗱，支酒咧我成日都話第一日講酸度，酸度好夠。咁個單寧咧好圓潤，嗱，即係真係佢唔係弱啊，但係咧好圓潤，好絲滑。咁咧飲落去都係都係嗰啲 berries 啦，有 mineral 啊，飲咧其實你 feel 多啲嘅 mineral 啦，有少少tobacco， 即係有少少煙草啦嚇，咁有啲你覺得裏邊係 feel 到有花香啦 ，licorice 即係有鬼佬香草啦，咁成個結構好啦，好成支酒好，你覺得係有力嘅，咁就同埋嗰個回味咧。個 after taste 咧唔算好長啊，中等啦，大概有5秒至6秒咁樣啦嚇，都 OK 嘅，即係唔係突然間飲落去個毛冇晒咁，唔係嗰啲嚟嘅。咁嗱呢啲酒咧我覺得如果以意大利啦呢支酒咧200蚊咧，無論佢嘅香味同埋佢嗰個嘅嗰個咩啊？佢無論佢個香味同埋佢嗰個飲落去嘅味道咧，咁200蚊咧其實係一支正常係，我覺得200蚊係值嘅呢支酒。咁但係你話而家咁樣特價兩支咁樣150蚊咧，100蚊一支即係300蚊兩支咧，其實就真係超值，我覺得真係超值。150蚊買到呢支係一支真係幾好質素嘅 Chianti 嚟嘅。係啦，呢支真係一支幾好質素 Chianti， 即係唔係話渣嘢，即係唔係嗰啲 cheap Chianti， 好嘢嚟嘅，呢樣都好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而家真係咁樣150蚊係超值嘅，係啊。咁係咯，咁如果大家中意飲 Chianti 咧，呢支我覺得都係值得試嘅，值得買嘅，係啦。好，咁今集係咁多，咁有啲嘢就唔好亂試啦嚇。有啲哎呀，哇！啲嘢到咗嚟都係。好，今集咁多。如果大家喜歡我頻道咧，就可以訂閱啦、讚好啦、分享出去啦。咁就同埋如果有啲咩係想我試嘅，咁大家可以喺頻道度留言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就可以同大家買翻嚟揾翻嚟，然之後咧就同大家分享咁樣。咁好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